好，呢題係2025年 Paper One 嘅第18題。好啦，佢首先咧俾咗個 G(x) 嘅 function 你啦。咁佢提到咧，如果y 等於 G(x) 呢個 graph 咧，個 vertex 叫做 R。好啦，咁 A part 咧就叫你用 computing square 揾翻個 R 個 coordinates 出嚟。咁答案咧就係 in terms of K。咁佢上面提到 K 就係一個positive constant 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哋首先做咗 A part 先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咧就前面嗰三嚿抽個3出嚟先啦，2K 啦，跟住呢個邊有600x。好啦，咁跟住後面嗰三嚿冇 x 就擺喺出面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兩個咧，大家都有 x 噶嘛，將佢夾翻埋一齊。咁我上邊抽埋個2，我調轉咁就寫加啦2，跟住就4減 kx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加翻呢嚿嘢嘅1半嘅 square，咁即係冇咗個2啦。跟住減翻，好啦，跟住後面照抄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前面嗰三嚿變咗個 whole square 啦，呢嚿。好，咁跟住呢個3要乘翻呢嚿嘢，咁咧就變咗做減3，跟住呢嚿拆開佢變咗做16減8k 加 k square， 跟住出面呢度抄晒咯。好啦，跟住拆開呢邊做減48加24k 減3k square 加3k square 減24k 加55。好啦，咁呢個抵消咗啦，呢度都冇咗啦。咁剩翻呢個夾埋就係7嚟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就會寫到係3乘呢個照抄，出面就係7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個 R 嗰個坐標咧，個 vertex 咧，好啦，咁我哋睇呢個位，當呢嚿嘢係0嘅時候咧，咁即係 x 加4減 k 等於0嘅時候咧，x 咧就要係 k 減4，咁呢個就係個 x coordinate 啦。跟住呢個7就係個 y coordinate，咁所以就寫到個 y 嘅坐標咯。好啦，咁跟住，好啦，到 B part 咧，佢就提到而家咧，佢就將呢個頭先個 G(x) 個 graph 咧，就向右褪6格，再向下褪10格，就得出呢個新個圖，叫做 HX 啦嚇。好啦，咁佢話呢個 HX 個y 等 HX 呢個圖咧，咁個 vertex 就叫做 S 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頭先咧 R 嗰點咧，當喺呢度啦嚇。好啦，咁佢嗰個頂點咧就會跟住個動作咁樣喐啦。首先咧就向右褪6格，咁即係首先呢個點向右褪咗6格，跟住再向下10格啊嘛，即係咁樣。咁最尾 S 咧個位置就去呢一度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佢就我哋先揾咗 S 呢個坐標出嚟先嚇，因為一陣間咧佢仲提到咧仲有點T 點咧就會令到呢個三角形，即係 R 個點啦。S 個點啦，同埋呢點 T 點咧，佢話呢個三角形個 ortho centre 咧就喺翻個 origin 嘅。嗱，我哋首先不如揾翻個 S 個坐標先啦。好啦，咁 S 個坐標咧應該就係將頭先 R 嗰個坐標咧，佢打橫向右褪6格啊嘛，咁即係個 x 就要增加6，咁向下褪10格咧，佢個 y 坐標就要減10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先揾翻 S 出嚟先。嗱，S 嘅坐標咧應該就將頭先 R 嘅坐標咧，咁佢就係向右褪6，即係加6啦。跟住個7咧，佢就係向下啊嘛，咁所以呢度咧就要減翻10。好啦，咁所以 S 嘅坐標咧就係 k 加2，呢個變咗-3咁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已經有R 同 S 個坐標啦，即係 in terms of k。好啦，咁佢跟住咧，佢咪提到有點 T 嘅，佢話 T 點咧就令到呢個三角形個 ortho centre 睇翻00嗰點喎。嗱，我哋先畫一畫個圖出嚟睇翻先啦。
好嗱，我哋寫翻先啦。R 就係頭先咧就揾到係 k 減4 7啦嚇，跟住 S 咧就係 k 加2負3。好啦，咁由於咧佢話個 k 係正 positive constant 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呢嚿一定係正數嚟嘅。咁呢個負3就係負啦嚇。好啦，咁我哋所以咧大約可以知道個位置啦。好啦，而 R 嗰點咧，呢個唔知正定負，但係呢個7咧係正數啊嘛，咁一定 R 嗰點一定高過個 x axis， 而個 S 嗰點係會低過個 x axis 咯。好嗱，咁一個圖咧應該係大約個位置嗱，我當個 R 喺呢度啦，呢點係 R，咁咧個坐標就係 k 減4 7啦。好啦，咁個 S 個點咧就係將啲點向右再褪落啊嘛，咁佢個位置可能大約喺呢度咁樣啦。S 呢點就係 k 加2負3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將呢兩點連埋佢。好嗱，咁跟住咧 T 嗰點咧應該就喺下面呢一度，大約係咁樣啦，有個三角形咁樣，呢個係 T 啦。好啦，咁佢就話呢個三角形嘅 ortho center 喺個 origin 啊嘛，咁即係話將呢點 T 嘅頂點垂直拉去對面咧，就要穿過呢個 origin 呢一點啦。咁同樣咧，由 S 嗰個拉去對面咧，由呢個頂點拉去對面嗱，我比較難畫啲咁樣調翻轉，咁樣呢個係90度啦，咁咧都會穿過呢個00嗰點嘅，即係咁嘅意思啦。好嗱，咁咧佢而家咧就 B 一個問題就係叫你揾翻個 T 嘅 coordinates，咁咧就係 in terms of k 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假設咧 T 呢個咧就係 mn 啊，咁即係我哋要分別揾翻個 m 同埋 n 出嚟，咁但係就答案就應該係 in terms of k 咁樣嘅。好嗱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 let T 等於 mn 啊。好嗱，咁咧你見到圖裡面咧，佢個特點就係個 ortho center 喺個 origin 嗰度啊嘛。咁換句説話講咧，其實咪即係由 T 拉去 O 呢一點呢條線咧，如果延長佢嘅話咧，應該同個 RS 係互相垂直嘅嘛，係咪？即係應該係 TO 會垂直 RS 嘅。另外咧，由 S 咧拉去 O 嗰度，呢條線延長咧就會同對面嗰條線係垂直。咁即係另一個資料就係 SO 垂直 RT 咁樣啦。嗱，我哋就利用呢兩個關係咧，要揾翻個 M 同埋 N 出嚟。好啦，我哋不如先睇呢個先。嗱，我哋不如揾翻嗰4條線個 slope 出嚟先嚇。好啦，咁個 TO 嗰條線個 slope 咧，咁就應該係 N 減0 over M 減0，咁即係 N over M 啦。好啦，跟住咧 RS 咧就用 R 同 S 佢頭先我哋揾到嗰兩點啦，咁就計個 RS，咁我寫呢度啦，計翻個 slope 出嚟。好啦，咁上面應該就係7減負3，跟住下面就係 k 減4減括住 k 加2，即係 k 減 k 減2啦。好啦，咁上面就係10，下面係負6，約到最簡就係5 over 負3。好啦，咁由於咧 TO 係垂直 RS，咁所以呢兩個 slope 乘埋就會係-1。好啦，咁所以5n 等於乘翻個分母過去就係正3m啦。咁即係 m 咧係等於5n over 3。好啦，呢條係一式。好啦，跟住我哋睇另外呢一組啦。好啦，我哋計個 SO 個 slope 出嚟先。咁 SO 個 slope 即係-3減0 over k 加2減0，咁即係-3 over k 加2啦。好啦，跟住計埋個 RT 個 slope。咁 RT 咧就用翻呢點同埋呢點啦嚇，咁應該就係 n 減7 over m 減 k 加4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呢兩個 slope 乘埋又係-1啦。
因為 SO 垂直 RT， 咁所以咧呢個負3 over K 加2乘呢個 n 減7 over m 減 K 加4就會等於負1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嗱兩邊咧有個負噶嘛，我哋不如約咗佢啦。咁上面咪即係3乘 n 減7，跟住嗱我個負即係兩邊約咗啦，即係先約咗呢個負同呢個負啦，約咗。好啦，跟住呢個分母咧，嗰兩嚿不如乘去右手邊啦，咁變咗做 K 加2乘 m 減 K 加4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嗱，你可以拆開佢先，或者代呢嚿嘢落去。其實我哋咧就一陣整翻條式咧，譬如整翻 n 同埋 k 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揾翻個 n 同 k 嘅關係出嚟噶啦。嗱，咁不如先拆開咗佢先啦。係啦，拆開咗先，咁左邊變咗做3n 減21。好啦，右邊咧就真係將佢全部拆開晒佢啦。咁應該變咗做 mk 加2m 減k square 減2k 加4k 加8。好啦，咁不如而家將上面一式代落去啦，即係呢嚿代翻落去個 m 度，咁即係3n 減21等於嗱呢個 m 要代啦，咁即係5n over 3乘 k 寫喺上面啦，跟住2就乘呢嚿啦，呢度夾翻埋嘅，變翻做加 2k。好啦，咁不如成條式倍大3倍啦，全部乘以3，呢個變咗做10n啦，呢度都要乘以3啦，呢個24。好嗱，咁跟住咧條式得翻 n 同埋 k 啫喎，咁我哋跟住咧好似計 change of subject 咁樣咧，揾翻個 subject 係 n 咁樣咯。咁我哋將有 n 嘅移晒過一邊。好啦，咁不如將啲 n 去右邊啦，冇 n 嘅去左邊咁樣啦。好，咁所以就變咗做負63加3k square 減6k 減24，咁右邊就係5個 nk， 咁10n 減翻左邊個9n就變咗做加 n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左邊執翻好佢，呢兩個夾埋變咗做負87，跟住右邊抽個 n 出嚟，咁樣啦。好啦，將個括號除翻過去，咁就會計到 n 啦。咁 n 就應該等於左邊除翻嗰個括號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計到個 n in terms of k 啦。好啦，跟住個 m 咧要計埋噶嘛。個 m 咧頭先咪有條式咧係等於5n over 3嘅，將個 n 執翻落去，咁即係5 over 3乘翻呢嚿嘢啦，擺翻落去。好，咁跟住應該上面呢3個都係俾3除得盡，咁佢全部約咗個3去啦，咁即係 k square 減 2k 減29 5k 加1咁樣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咪揾咗個 m 同埋 n， 咁所以咪可以寫到個 t 嘅坐標咯。咁前面就係 m， 就係啱啱上面嗰嚿啦。跟住 n 就係後面嗰嚿。咁樣咯，上面嗰個3可以抽出嚟或者唔抽咁樣都可以啦。咁我哋就做咗一個B1啦。好啦，跟住到睇 B2啦，睇翻題目嗱。B2咧而家佢提到咧就有一點 U 啦嚇，就一點固定點嚟嘅-55。咁另外咧佢就話仲有一點 V 啦嚇，V 咧就係 RS 上面就令到 TV 同個 RS 係互相垂直嘅。跟住咧呢4點咧個關係咧就係 concyclic 嘅。而家叫你求翻 K 個未知數。嗱，我哋先睇 V 呢點先。嗱，其實我哋睇翻個圖咧，佢話個 V 咧要喺個 RS 上面啊嘛，即係要喺呢條紅色線上面，咁又要令到 TV 同 RS 互相垂直喎。咁其實 V 咪就即係呢點咯，即係就係頭先咧個延長嗰條 TO 嗰條線去翻 RS 上面呢點嚟嘅。好啦，咁留意呢隻角係90度噶嘛，垂直。好啦，咁佢咧就話 STUV 係 concyclic 喎。
咁 STU 咧就係而家圖裡面呢3點啦。STV 啦嚇，STV 係圖裡面呢3點。咁咧其實佢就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嘅。好啦，咁而 U 個點咧，咁佢嗱，譬如我畫翻圖出嚟，畫翻呢3點先啦。咁有個圖會清楚啲。好啦，淨係呢3點咧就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嚟嘅，咁樣啦。呢個係 T， 呢個 V， 呢個 S。好啦，咁呢點就係個左邊係呢一個啦。咁T 就係嗰個 MN， 即係頭先好大嚿嗰兩嚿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佢話個 U 咧就係-55啊嘛。咁我當喺呢度啦，當喺呢度。好啦，咁佢連翻埋，即係咁樣啦。呢點係 U， 佢就俾咗坐標你係-55嘅。好啦，咁如果要呢4點係 concyclic 嘅話咧，換句説話講咧，呢隻角係咪應該都要同呢隻一樣啊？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 係咪？咁即係呢隻角紅色呢隻 U 呢度呢隻角都要係90度嘅喎。好啦，咁如果係90度嘅話，咁即係 SU 同個 UT 係互相垂直咯。嗱，我哋就利用呢個關係咧，求翻個K 個未知數出嚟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寫翻啦。咁因為嗱，而家做緊 B2嘅 part 啦，咁佢就係因為 STUV 係 concyclic 嘅。好啦，咁所以咧 angle TUS 要等於 angle TVS 係咪 ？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。咁就係要等於90度咯。好啦，如果係90度嘅話咧，咁咪即係 SU 要同 UT 係互相垂直。好啦，咁又係用翻個技巧，就係佢哋兩個 slope 咧成為係-1嘅。咁我哋跟住咧，其實嗱 MN 都係 in terms of K 噶嘛。咁一陣寫一條式咧係關於 K，咁我哋 solve 嗰條式就會計到我哋要揾個 K 噶啦。好啦，咁 SU 個 slope 咧，咁我哋計翻啦，我哋用 S 同 U 個點。好啦，咁所以咧即係用呢點同呢點計翻個 slope 啦。咁所以應該咧就會係5減-3，跟住就係-5減 K 減2啦。跟住 UT 嗰條線個 slope 咧就用呢兩點。好啦，咁所以應該係 N 減5 over M 減-5，即係加5啦，等於-1咁樣啦。好嗱，咁我哋跟住咧呢度化簡去呢個8，咁呢個變咗做-K 減7。好啦，跟住個 NM 咧就要代翻頭先咧好大嚿嗰兩嚿嘢落去啦。咁個 N 咧就應該係3K square 減6K 減呢個係87 over 5K 加1減5啦。跟住個 M 嗰嚿咧就係5乘 K square 減2K 減29。個分母都係5K 加1，跟住咧係加5啦，等於-1咁樣嘅。好嗱，咁跟住咧嗱，左邊呢嚿咧就唔好喐佢住先嗱。咁呢度8，跟住我不如將呢個變翻做-K 加7咁樣啦。好，跟住呢嚿份數咧，我就將佢逐項乘翻個5K 加1俾佢，即係費事咁大嚿咁樣啦。咁即係變咗做呢一個減，跟住呢個乘翻5乘 5K 加1啊。好啦，呢嚿都係乘翻個5K 加1俾佢。咁我順便拆埋，即係個5乘翻呢3嚿啦。跟住呢個係145啦，跟住就加5乘翻嗰個分母，等於-1。好嗱，咁呢個8啦，咁不如呢個負同呢個負約咗佢啦，係啦，咁樣大家兩邊係正啦。好啦，咁下面就剩翻係唔使估啦，K 加7，呢個就5K 加7，個負同右邊個約咗，跟住呢度咧化簡佢啦，咁拆開晒佢排翻去，咁呢度3K square。好啦，咁呢度咧變咗做減6K 減87，呢個減25K 減5啦，呢個係5K square 減10K 減145加25K 加5啦，
呢個變咗正一啦，約咗個負。好，咁呢個變咗做 k 加7，係啦，可以唔括啦。好，呢個變咗做3k square， 跟住變咗做減31k 減92，跟住咧5k square 加15k 減140等於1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分子嗰度乘埋佢，跟住分母嗰兩嚿咧，呢兩嚿括住佢乘埋，搬去右手邊。咁樣咯，好，咁跟住就真係拆開晒佢咁樣啦。咁呢度變咗做24k square， 係啦，跟住呢個8乘31係248k 啦，減736等於，跟住呢個又係拆開晒佢啦，5k 3次加15k 2次，跟住減140k 加35k square。叉晒右邊，好啦，咁跟住下一個係加105k 減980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將佢搬晒去右手邊啦，然之後爬翻好佢，咁咧就呢個啦。2次嗰度夾埋之後變咗做加26k square， 跟住加213k， 跟住數字嗰度搬翻過去就係減244等於0。好啦，咁我哋得出一條3次嘅式喎，咁我哋要 factorize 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要自己試個 factor， 係啦，咁我哋試下咧代邊個數字落去個 k 度咧，會令到佢係0咁樣嘅左邊。嗱，即係意思係咁樣啦。假設如果 f_k 係呢一個，跟住減244。咁你自己試個 factor 啊嘛，咁要揾一個數字打落去0咁先至揾到個 factor。好啦，你見到個200嘅，不如試下代1啦。如果代1嘅話，咁即係5加26加213減244。好啦，呢個撳計數機咧，啱啱好係0嚟嘅。如果係0嘅話咧，咁即係話 k 減1係佢個 factor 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走去用 long division 啦，係啦，或者用短除啦，即係用翻自己熟悉嘅方法啦。咁我就寫啲 coefficient 啦，就係將呢嚿嘢除翻 k 減1，咁我就會寫1減1，咁就5啦。上減下，跟住加31，好啦，跟住上減下，呢個都係244減244，好啦，咁所以呢個加244減244，好啦，咁跟住咧就 factorize 做兩嚿嘢，咁所以一個就係 k 減1，另外一個咧就係5k square 加31k 加244等於0。好啦，咁我哋要揾翻個 k 啦，咁呢個咧就會記到 k 係1啦。咁或者後面嗰嚿你撳機咧應該係撳唔到答案嘅呢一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就 check 個 delta 啦，咁就計個 delta b 2次減4ac。好啦，呢個應該撳到係負數嚟嘅，負3919啦嚇，咁細過0。好啦，咁由於 delta 細過0啦，咁我哋就話，所以咧呢邊呢條式咧係冇 real roots 嘅 ，has no real roots。好啦，咁所以答案就係得一個咯。咁所以最後答案佢叫你揾 k 啊嘛，咁 k 計到就係1，咁呢個就係做完啦。